食飯啦！媽媽食飯，媽媽食飯，要食飯。大妹食飯，唔好食飯，女女食飯。嚟。結別啊，食菜啊！沈生，你去食飯吧啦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請問你有咩接受唔到咁咧嚇？食飯啦！答中啦，好啊！你哋屋企淨係可以食蝦啊？點解？我中意食啊嘛！阿強，你識咗沈生有幾耐咁啊？識咗好耐啊！嗰時我同佢喺嗰個咩化妝學堂畢業之後咧，佢就揾咗我公司幫佢手。哎呀，話時話，以前嗰啲飲管咧，一直咧都係直嘅，不過咧而家好鬼抵死喎。呢啲飲管咧可以咬得攣嘅。你唔止㗎，而家仲有好多款㗎，有啲咧就咬到螺旋形咁啦，有啲咬到心形咁嘅添啦。哎呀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哎呀，啲飲筒啊，啲款式啊，新穎啲啫。阿媽咪，你有咩接受唔到啫？你唔好叫我媽咪好唔好啊？我好保守㗎，個飲筒明明係直㗎嘛，無端端點咪咬攣佢啫？阿媽咪其實有咩問題啫？咁飲筒攣咁擺入口幾方便啦，咁擺喺喉。好過以前嗰啲直嗰啲咧，近到喉嚨啊！你唔係覺得好得意係咪啊？不如直情過癮添啊！唉，總之一句講晒啦，彎嘅都要咬翻直嘅啫嘛。哎呀，飲管呢家嘢好奇怪㗎，咬得多就直唔翻㗎啦。咬多幾下咁，佢兩頭髮冇晒力，你睇下。咩意思啊你㗎？冇晒力咪撇佢。咩你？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唔准你同我強搞基啊！搞基。阿大哥，如果你尷尬嘅話，我哋可以唔講嘅。我要鄭重聲明，我鄭以強咧，好似支筷子咁直。咁你咧？關你鬼事啊！